還記得拉登的一對手，手牽手去撞世貿。細個嗰陣，我係咁唱呢一啲歌嘅，係唔知俾我學快嘅。流鼻血，爛腳趾，嚇親老媽子，唔忿氣，做隻雞，英雄最低 B， 波大冇好處，成日俾色狼咬住，機場冇公廁，留下了死亡故事。哪吒得個樣係人，楊戩走去食白粉，雷震子揸架車撞人，奔就恨。喂，大笪地一啲嘢真係平，15蚊一個春袋，25蚊啊，幫你剝啊埋啊皮，包你嗒得好滋味。是龜也是頭，是龜頭也是賓州，兩粒睾丸彈得好高，彈上了月球。琴日你阿媽煲靚湯，激起你的性慾望。琴日你阿姐剝晒衫，話要跟你同床。聖誕老人終身監禁，騎着鹿仔去賣淫，見到靚妹剝衫剝褲，見到超人賣底褲。以前喺互聯網尚未發達嘅年代，呢一啲改詞歌單憑口口相傳就普及咗大部分嘅中小學。雖然歌詞嘅版本通常係略有分別，但都萬變不離其宗，都算係好神奇啊！嘿，唔知大家仲有冇啲類似嘅嘢可以分享啊？除咗歌曲之外，仲有好多口口相傳嘅學生玩意，譬如話嗰啲咩自從過咗身、加波之類嘅東西啦吓。歡迎大家留言分享啊！我係阿添，我哋下次再見，拜個拜。